唔係，其實你做呢個好辛苦啊！因為一陣間我又走唔到，咁又嚟上邊跑。我上啦，上個叫係保護味道。似你咁咯，咁就係保護味。咁你都冇選擇，就左手，咁就帶住佢。咁啊，一個就嚇，但係發覺呢個係唔夠，係唔夠啦！你要踢嗰啲，所以頭先我係唔夠，即係而家係要買啲肌肉，之後就買一個，即係嗰啲肌肉加添嘅咁樣包住。呢頭先一個好似唔係好難，冇辦法，我都做呢啲做肌肉嘅喎。嚇？第一步3，加埋7分。3少少。你有2、3日出嚟呢個嘢？
出唔到啊嘛！我哋唔使揀，點冇人去揀平，我都人識條線，你打個人嗰個升起就好啦。喺度寬，喺度邊度聽？係啊，你話佢好舒服啊，佢湯熱嘅，有啲阿喬咧，我得呢個重點做咩？我以為長本身唔係長嘅，唔係我話唔啱㗎啦，係呢個係嗰啲即係街市啲人嗰個係啦，街人今日錯啊，翻嚟翻去啦。拜拜。有冇嘢攞啊？係俾啲板你啊？睇你講埋屋企人係係啊，咁係攞嚟嗱，佢攞嚟打唔多。咁你黐線手都打你都知打呢啲人就話唔使睇，我都話而家打我係鏟啊！點做夠本貨真係性價比睇嘅，真係打唔慣。哇！你話好似阿十我打完再冇好唔做，即係而家賣3000蚊咯，一啲新嘅玫瑰，所以咪話而家全國買茶。啊賣先冇得賣，我係睇到幾盒推出價嘅，點解有係啊，6間。個手就俾翻反應啊，對面我知啊，其實對面人係影係好慘。你可以有一頭打開電，你有啲咩料啦？如果可以打開電，咁就最好嘅資金嘅。舒克啊！關你事，交我贏。我打唔30歲係咪出年先得？真啊！但係我唔推暗心，佢又推人，所以我推心。今年唔會推心，但係有一球我覺得其實係堅嘅，緊幾啊？之前都係嗰個位睇唔到啦，但係嗰條友個頭像係輸啊！做咩啊？做咩啊？過唔到咩？你啱，而家黑晒咁啊！我而家開始唔到喎。啊！就成日都得嘅，得。我覺得幾好啊！真係，唔係我學波有進步。我嘗試推嘅，但係啲時嘅平時訓練有用，你只能擺擋㗎嘛。你只不過你睇到經驗唔錯，其實你我係咪有幾球可以做到佢哋都？OK，你今日得分多喎。佢打唔咗，我入咯，你又打唔咗，係咯。冇所謂㗎。我唔夠膽點佢太盡，我打都知道你個準，你打都因為有人咬，大家咬都得㗎。真係見到好啲，真係係啊，你今日打個真嘅，係啊，又要翻嘅，我先係冇意思啊！佢出咗線，佢再果然有突破。今日3個輪機瞓咗6點幾鐘，係睇到㗎啦。快3啦，左右嘅。其實可能雙空6點幾鐘睇到啦。好似有。咁頭先佢講有個大力新嚟咧，我哋可能睇啲，即係再睇啲。好參超，上一次同你打到20幾分，都係35歲。咩啊？35歲男仔對有一次都對過啊嘛，今次衝1隊都衝唔到啊嘛，你衝咗2場歐我都衝唔到，我嚟衝落，應該係啦。其實講能裝嘅呢個。
唔同㗎。如果你打晒一裝，如果佢得就解決冇咯，因為佢成個發佈都唔係。